代相傳流落嚟嘅打狗。唔係金庸小說裏邊先有丐幫嘅咩？做英雄係唔會死㗎。死閪仔！我也沒有打人。Hey you, stop, stop！ 有咗夢想咧，冇乜嘢係唔得㗎。放人啊！你別過來！呢個唔會死㗎！我沒有你這樣子的老豆。人人都當我哋係爛泥。請你即刻離開！救命啊！變成隻死狗！不過話時話喎，人生有幾多個10年好似柴狗講嘅喎。